你不斷咁樣消化，你個回報翻唔到嚟。咁而呢個嘅騰訊咧就避過咗呢啲嘢啦，我唔同你內卷，亦都冇話要不斷咁掉幾千億出嚟走去搞芯片啦，冇呢啲，咁會好啲。咁另外咧就係因為咧佢聽日就公布業績啊，而家市場普遍預計咧，佢第三季嗰個嘅業績咧都可以多賺11%，即係有兩位數字嘅增幅嘅。咁所以點解個價相對地會硬淨啲咧？咁就係咁樣嘅原因。咁但係不過咁，雖然係叫做硬淨啲啫。但係如果你睇翻個圖咧，你話係咪真係好靚咧？騰訊叫好啲啦，叫好啲啦。但係你俾翻頭先講嗰啲咩創52週新高啊，一路冚冚聲衝嗰啲，好明顯係兩回事啦，係咪？咁我自己會咁睇啦。同樣道理，業績前咧，我通常自己就唔中意咁樣去賭大細嘅，係啦。咁所以我自己就唔會喺業績前咁樣去搏啦。咁另外啦，如果投資者買咗貨嘅話咧，你可以望住條20天線作為一個止賺或者止蝕位先啦。你睇翻騰訊個股價其實唔係特別標青嘅，由10月中下旬到而家咧，基本上都係橫行啫嘛。恆指上到27,000都好啦，佢都係橫行嘅啫嘛，係啦。只不過叫好過嗰啲嘅科網股咁解，但係比起傳統52週新高嗰啲頭先講啲嘅藍籌啊、高息股嗰啲咧，佢明顯地比下去嘅，佢就啱啱喺兩者中間啦。有少少雞肋咁樣樣，所以冇貨我都唔建議入，有貨就望住條20天線。好，咁啊，好詳細嘅操作策略啦，就係700騰訊嘅話，跟住最後就問埋條1810啦。